I want you， OK， 請以熱烈嘅尖叫聲同掌聲歡迎李俊傑。出入面就會許一啲願望，睇下大家身上面有冇嗰啲物件喺身。即係收買佬啊！係啊，可以咁講咯。係啊！我驚大家唔明啊！一條 Rise in Love 嘅圍巾。哇！真係有啊！如果你有帶咧，我喺台上面簽俾你。有帶 Rise in Love 專輯嘅。有啊，兩個啊。佢都有帶喎。哎呀，下次生日會大家要帶晒成間屋出嚟啊！Unicorns 會一直喺你身邊，俾你無窮力量，為你打氣，陪伴你追逐每個夢想。生日快樂啊！好期待呢個世界充滿愛。You and I 要太陽唱歌 ，You and I 有滿月拍和 ，You and I 自在。Happy birthday, I love you too. Hello Unicorns， 好多謝大家同我一齊度過呢一個30歲嘅生日。咁喺呢個生日入邊係好開心可以有大家喺度啦。咁感謝嘅説話其實有好多，最多謝大家嘅就係呢7年嚟嘅陪伴。希望之後無論係40歲定係50歲生日都好啦，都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度過。我哋約定你，好冇？